喺深圳首期200萬就可以買到一個兩房單位，靠近我哋嘅關口位置。今期要介紹嘅樓盤叫中通永安，最細單位37方，講緊首期200萬，而佢最靚嘅樓王單位91方，2層實用，加埋大概實用有1500尺，都講緊總價200萬到。係啦，接住落嚟我哋先睇航拍，再睇樓盤。好啦，我哋啱先睇完航拍啦，嚟簡單了解個樓盤嘅位置先。中通永安咧就靠近我哋靈塘口岸嘅，位於鹽田呢邊嘅。最近嘅地鐵口咧就深愛高中用緊㗎啦，呢個地鐵口。行過嚟10分鐘，但係呢個地鐵口行翻出嚟咧，周圍冇乜嘢，得個學校嘅啫。最好嘅地鐵口咧喺邊度出咧？鹽田呢邊。鹽田出到嚟咧，就係鹽田呢邊嘅市中心，有醫院啦，有商場啦，有餐廳酒樓啦。呢邊咧行過嚟我哋樓盤嚇，行過嚟樓盤大概係18分鐘到15分鐘到，如果我行15分鐘就得啦。除咗呢邊消費咧，我哋可以去翻鹽田沙頭角嗰邊海生站呢邊。嗰邊有個一海城係啦，同埋華倫萬家嗰啲係啦。亦都呢邊咧，我哋最新起緊嘅沙頭角口岸咧，都離呢度好近嘅啫。最方便嘅話咧，反而係我哋靈塘口岸。點解咧？靈塘口岸有車2蚊雞搭翻去局區啊嘛。靈塘口岸咧，去離我哋中通永安呢個樓盤咧係15分鐘車程，20零蚊的士費嘅啫。好，我哋簡單講個樓盤嘅規劃先。樓盤咧就分 A、B 兩座嘅。A 座呢邊咧就未開賣，而家賣緊係 B 座。B 座咧已經係住咗好多人喺度噶啦，現樓嚟噶啦。買樓咧就分兩種嘅，一種係大裝修，一種係唔大裝修。每一套面積大嘅裝修費都唔同。先講面積先嚇。面積最細咧有37方，可以做兩房嘅。最平唔大裝修大概係95萬到，係啦。往上嘅面積咧就51方，51方咧2層實用可以做到3房2個廁所單位。唔大裝修最平係可以去到116萬嘅。另外如果你想3房靚仔啲大概有個70方嘅，總價大概136萬到。佢樓王單位咧91方，單邊位置，2層加起身係可以去到1500尺嘅實用。做咗4房或者5房單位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講翻屋苑。屋苑咧1樓對街全部係商鋪，而家都招租緊，亦都有啲已經係租咗俾人啦。A 座 B 座咧亦都有唔同嘅一個出入口。嚟到2樓嘅位置咧就空中花園，2座係互通嘅，中間仲有泳池。而家空中花園都係交咗俾業主使用㗎啦，亦都有公共嘅娛樂設施俾我哋嘅啲業主使用。管理費咧係4個8一平方，冇差餉冇地租，係咪垃圾費？問水問電通燃氣嘅互通燃氣之餘，仲要每個戶型每一套屋裏邊都有露台俾我哋。喺內地買樓公寓咧好多係唔帶露台嘅，係個酒店房嚟嘅啫。中通永安咧係做咗4米半嘅樓底俾我哋，淨係計1層嘅啫。係啦，好啦，接住落嚟我哋即刻上去了解佢屋苑嘅花園同埋佢嘅示範單位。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佢嘅空中花園。而家晏晝4點零鐘，都會見到有啲業主咧帶啲小朋友或者帶啲寵物落街嚟呢度玩。呢個空中花園咧由 A 座同埋 B 座咧係互通嘅，係冇會所，但係帶泳池同埋泛會所，即係有啲公共娛樂設施，有啲健身器材可以俾你活動嘅。我哋 A 座咧就未開售，但係都係一個現樓狀態，同埋有啲樓層有人住緊啦。發展商有一部分賣咗俾啲關係戶有人住緊。而家賣緊嘅咧都係以 B 座為主。我哋見到空中花園呢度咧有啲水池位啦，見到有啲阿婆婆帶住個孫落街出嚟玩啦，你見到有啲活動嘅一個設施。呢個位置咧會見到咧我哋整個花園做嘅園林咧都靚仔嘅，層次分開，有各種唔同嘅植物。四季長綠嘅，即係去到邊都係綠色嘅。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落去咧就係我哋嘅泳池嘅位置。呢邊咧有更衣室，嗰邊咧有泳池。啱先我哋航拍都有見到，因為嗰邊有業主坐緊啦，我哋就唔係埋去啦。仲有個平台位，啲業主可以喺度攤下咁靚嘅環境。好啦，我哋上去睇示範單位。好，我哋首先嚟睇佢最細37方嘅。交樓咧係可以揀裝修同埋唔揀裝修。門就肯定同一個啦，一個智能門鎖。37方入到嚟呢個開放式嘅廚房位，係啦，係用電磁爐嘅。如果你加裝修咧，可以選裝嘅，可以按照佢而家準整俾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去裝。大概加11萬到。我哋見到咗吊櫃啦、升盤位啦、爐頭啦、燈爐頭嘅電磁爐啦、油煙機啦。呢款式顏色我覺得都靚仔。入到嚟咧，我哋見到咧地下嘅瓷磚咧係全1樓統一嘅。一個新型嘅一個瓷磚位鋪到去廳嘅位置。
咁門口入到嚟嘅另一邊咧，就係我哋嘅淋浴間同埋洗手間係冇做到公室分開，係啦，因為細戶型細戶型其實好多細嘅面積嘅公寓咧，好少會做公室分開。但係呢個廁所都 OK，唔算細嚇，入到去企到人轉到身。咁而家呢個位置咧，佢就係樓梯底嘅位置，咁預留翻俾我哋做鞋櫃或者植物櫃，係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講真啦，就肯定放雪櫃位啦，放雪櫃位喺呢個位置，或者雪櫃位放嚟呢個位置。嗱，呢個位放雪櫃位，係啦，預留一個插蘇位俾我哋。咁我哋如果呢個位置咧，就會多咗出嚟咧，我哋可以做一個活動式可以打開嘅一個餐台。兩房單位咧，一般都係2、3個人住。係啊，咁梳化點放咧？嗱，呢邊咧佢就全做咗一鋪過，做咗個複式，就冇留到中空廳。咁呢邊放梳化，嗰邊放電視，中間可以放個細茶幾。咁呢邊咧就係佢露台位置。係啦，露台出去咧，37方咧就冇望山景啊，咁大部分都望遠景。咁露台位置咧係我哋見到有燃氣表，咁呢個燃氣表咧係裝咩咧？裝我哋嘅熱水器啊，唔可以裝我哋爐頭。咁呢邊可以擺翻部洗衣機，係啦。咁我哋上邊2樓睇一睇。咁而家在售嘅37方，嗱呢隻裝修咧，講真嚇靚仔，上到嚟咧佢就分開兩邊房。咁呢邊房咧佢就冇窗嘅，咁做咗落地玻璃採光。係啦，咁要裝個新風系統，係啦，咁就透到氣啦。咁呢邊咧，佢中間呢個位置咧，你可以放張細嘅梳化仔，或者做個書台仔，或者做啲櫃喺呢位，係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房間啦，大嘅房間，可以放到大鋪嘅床，係啦。咁呢邊有窗嘅，咁我哋見到兩邊都有窗。好，我哋睇完呢套37方，咁呢個按佢呢個裝修靚仔嘅，咁上邊2個房，下邊客飯廳分開，咁可以廳出露台。咁民水民電，咁熱水器係通燃氣嘅，用起身都平啲。咁最平嘅話咧，總價大概係95萬到，無批價，唔使裝修。如果你選擇自己裝修嘅話咧，就95萬。如果揀發展商嘅裝修，按佢啲嘅裝修咧，就11萬。咁首期係幾錢咧？首期95萬，首期係28萬，首期月供係6700蚊。咁3成首付，另外加裝修費。咁如果呢邊租金咧，啱先我上網睇咗下，中通兩房係租2800蚊嘅。好啦，接住落嚟，我哋去睇其他單位。好，接住落嚟，我哋睇佢51方嘅3房單位。門口就到嚟統一交樓嘅門鎖。咁到嚟咧呢邊咧，其實有個房間係呢個位置。咁間咗個房可以作為客人房啦，或者係書房，係啦，或者你可以攞呢幅牆咧係間個櫃出嚟，攞櫃嚟做間隔咧會多啲利用空間，咁可以做鞋櫃，裏邊係個細房。咁呢邊咧就係佢個洗手間啦。咁下1樓嘅洗手間，咁上邊仲有嘅。冇做到公室分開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其實呢個廁所係可以做公室分開嘅。睇你個人。發展商嘅裝修就呢隻啦。咁呢裝修係15萬8嘅。同樣咧係全屋1樓全部鋪咗瓷磚。樓梯底嘅位置咧，佢就預留咗做個櫃俾我哋。係啦，我哋可以見到，其實呢個樓梯底嚟嘅。係啦。咁佢仲有另外一個裝修就係12萬嘅。做嘅櫃咧會少啲。咁呢邊咧就係佢餐廳位啦。咁其實講真啊，呢個位置咧，佢做呢啲架咧，我次次嚟咧，我覺得唔靚仔。發展商話咗啦，如果你收樓裝修公司唔要呢啲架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咧就係餐廳位，放張大少少嘅餐廳冇問題嘅，餐台冇問題嘅。呢邊梳化電視。咁51方咧，講真啦，51方最靚嘅仔嘅位置就係佢呢個中空廳啦，係啦，中空廳，係啦。4米半嘅樓底，坐喺廳嘅位置咧就有啲似咩空中小別墅，係啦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露台位置啦。51方咧，佢有個景觀，最靚嘅景觀咧，唔係望內園，而係望西南向唔同山嘅山景，嗰邊嘅私隱性同埋視野會靚仔好多，係啦，有貨量緊而家。呢邊咧就我哋嘅廚房位置，我哋嘅電視後邊係廚房位置。呢個廚房係緊隨有窗嘅，係咩咧？就係可以明火煮嘢食。我哋見到係天然氣個爐頭位，油煙機一排個吊櫃，呢邊可以放部大少少嘅雪櫃。係啦，我哋上去望一望2樓嘅位置，樓梯係 OK 嘅，靚仔嘅，唔會好斜身。上到嚟2樓嘅位置咧，中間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作為咩咧？2樓嘅偏廳位，你可以放按摩椅啦，做啲櫃啦，或者做書台位置都冇問題，或者放個細啲嘅茶几，茶几位喺呢個位置，放2張凳喺度飲乜嘢都得。係啦，呢邊咧佢就做咗一個房間。呢邊咧就係佢嘅洗手間，係啦。呢個位置咧會有個大少少嘅，作為主人用嘅一個洗手間，係啦。好，我哋睇另一個細房。我有個業主咧就買翻嚟咧，上邊全部做晒主人房，加衣帽間、加洗手間，下邊嗰個房做客人房。呢個細房就咁真係放個細啲嘅床，1.2床，即係4尺唔到嘅床。好，我哋嚟講一講價錢。51方嘅3房2廳2衛，中空嘅複式，
咁啊價錢咧係116萬到125萬之間，咁啊特價單位唔帶裝修嚇，無批嘅，同樣無批嘅，會有一個107萬嘅特價單位。咁啊如果你要加裝修咧，要加12萬或者係15萬8，咁啊按照啱先我介紹呢套單位咧就係15萬8嘅一個裝修交納標準啦。好啦，咁啊接住落嚟我哋去睇其他單位。好，接住落嚟咧，我哋嚟睇一個加大版本嘅3房，咁啊70方嘅，咁啊呢個70方咧會比51方咧靚仔好多，因為面積大咗啦，同樣智能鎖。咁入到嚟咧呢度咧整個位置都係我哋嘅餐廳位，咁啊直聽聽出露台，就冇咗啱先51方門口嗰個走廊位置，咁啊左右分房間同埋洗手間。咁呢度咧直情攞嚟做廳噶啦，冇即係利用率會再高啲。咁啊同樣中空廳啦，我哋見到咁啊4米半嘅樓底啊，非常之靚仔。咁啊呢邊咧就係同樣係佢嘅露台位置。咁70方咧有分咩咧？有分中間望花園嘅，或者係邊角位望翻出邊嘅景觀嘅。咁啊價錢上邊都有少少唔同。啊轉頭報俾大家。再嚟簡單望一望呢個客廳位置，嗱係咪好靚仔？4米半嘅中廳，放到大餐台。嗱廚房位，呢套中間戶嘅廚房咧係唔可以明火煮嘢食嘅，係啦用電磁爐嘅。反而51方係用明火煮嘢食，咁啊睇你個人。反而咧，我哋香港嘅業主咧係反而中意電磁爐嘅，因為年紀大咧驚唔記得咗熄火，係啦。咁呢邊位置咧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，係啦。咁啊佢都冇做到公室分開，其實係可以做公室分開嘅。咁下邊呢度咧，如果你覺得啱先51方下邊個房細咧，咁呢個房直情係可以做一個大房，嚇長者房又好，自己主人房又得，係啦。身邊落床又可以做多啲大少少嘅衣櫃喺呢個位置。好啦，我哋上去睇翻2樓。好，我哋上咗嚟2樓嚇，咁2樓嘅偏廳咧會大啲，咁你可以嗱，我哋見到佢放咗張梳化，放咗個書架，其實你點利用都得嚇。你如果你話會有其他愛好，冇問題嘅，咁啊較細位置，咁啊上邊有個廁所，係啦，其實係可以做到公室分開嘅，咁啊睇你個人嚇。咁啊我哋呢邊咧反而係大嘅房間，咁啊同下邊1樓嗰個房咧係一樣咁大嘅，都可以作為主人房，係啦大房有窗嚇。咁另外一個房咧，我哋睇睇另外一個細房咧，佢就冇窗，咁啊對住我哋嘅客廳嘅位置。咁其實我哋收樓嗰陣時咧，可以要求咧，可以做個細啲嘅護欄喺呢個位置上邊做少少推拉窗，會好少少。咁呢個房都唔細嘅，都係大房嚟嘅，靚仔。好，最尾嚟報報價錢嚇。嗱，中間呢戶嘅70方咧，佢如果其他樓層有少少偏差嘅，有啲可能去到64方嘅啫。咁最平嗰套咧唔帶裝修嚇係136萬嘅，咁到165萬之間。咁啊睇翻64方定70方啦。咁啊裝修嘅話咧。如果帶埋要揀發展商呢隻裝修嘅話咧，大概係加17萬8嘅一個裝修。嗱，講真啊，70方呢個做咗3房，3個房都係大房，2個洗手間。嗱，複式咧上邊嗰層唔計面積啊嘛，非常之實用。咁最尾咧仲有個91方嘅單邊位嘅佢嘅樓王單位，咁啊實用可以去到1500尺度嘅，好誇張。我哋去望一望。最尾嚟睇佢最大91方嘅，嗱由門口開始感受呢套戶型嚇。呢個位置咧可以見到呢個1樓咧。大客廳入到嚟客廳，嗱入到嚟唔係飯廳先㗎，因為飯廳去到嗰個位置，咁啊睇你點樣去設計，係啦。咁我哋睇客廳先，同樣係中空廳。嗱呢套咧真係似翻咩咧？似翻啲我哋香港嘅特色單位，頂層嗰啲複式嘅特色戶。嗱非常之靚仔嘅4米半嘅樓底，咁啊全部做咗中空廳、客廳呢個位置，係啦，梳化電視。咁佢靚仔嘅景觀咧，嗱靚仔嘅景觀咧就係望翻呢邊山景。嗱呢邊係屬於西北向嚇，咁下邊嗰條路咧唔係主幹道，而家4點零鐘啦，咁啊見到都有啲貨車來來去去，但係咧係唔嘈嘅，冇咩聲音嘅，係啦。咁啊嗱，我哋再嚟感受呢個廳，嗱呢邊客廳，咁呢邊位置咧，你可以作為飯廳用，或者作為你擺其他書台位又得，茶几位飲茶嘅茶几又得。嗱，如果你中意飲茶，放張大啲嘅茶几位，咁啊上邊我哋見到個廳非常之靚仔。好啦，咁啊你睇翻呢邊，嗱我哋咁樣望呢個餐台。坐唔坐到8個人冇問題噶嘛？嗱，呢個大嘅餐台位自己有個窗，有個飄窗位。咁由呢邊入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大嘅廚房位啦。咁91方嘅樓王單位咧，呢個廚房講真啊，係直情可以做大嘅房間用，係啦。咁呢個廚房因為佢有窗有緊除，所以咧係通到燃氣嘅。咁我哋見到呢邊佢就做咗個露頭位啦，油煙機啦。咁啊呢邊做一個大嘅星盆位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可以容納2、3個人一齊煮嘢食嘅。係啦，呢個廚房真係靚仔，係啦。咁啊睇翻呢邊，咁下邊咧有個房間，呢個 OK 啊，呢算係大房嚟嘅，唔算好細嘅房。咁啊做到大床嘅，咁可以招呼客人啦，或者俾我哋嘅長者喺樓下瞓啦，唔使行樓梯啦。係啦，景觀同樣同我哋客廳嘅位置一樣，望翻個山景。嗱，私隱性好高嚇。如果夜晚瞓覺你開窗可以唔使拉窗簾，出邊睇唔到嘅，係啦。咁啊睇翻呢邊，咁啊1樓嘅洗手間，嗱呢個就區別
少少啦。咁啊大戶型咧佢就做到乾濕分開俾我哋。咁啊講真下，你要做個一個大少少嘅一個淋浴間都冇問題。係啦，咁我哋睇完一樓，我哋上去睇二樓。嗱，呢個位置上去二樓。咁咧，我呢個單位咧有個特別嘅地方，就兩邊上樓梯。呢邊咧佢就唔作為房間啦。呢個對住客廳嘅呢個位置，咁啊喺其他戶型細嘅話咧，呢邊會做個房。咁呢度直情咧做個偏廳位。你中意打下麻雀啊，中意睇下書啊，咁啊多功能廳，我哋呢個叫做多功能廳啊，俾你點樣去玩都得。咁啊由樓梯嘅另一邊咧就去翻我哋休息嘅位置啦。咁啊上到嚟咧，我哋見到咧上邊係做咗2個房嘅啫。佢做咗2個房嘅，其實可以做3個房嘅，冇問題嘅。嗱，我哋睇佢手間先，同下邊有咁大嘅，有窗嘅嚇。係啦。咁啊靠近樓梯嘅位置咧，呢個房咧佢就放咗 sofa， 係啦，大房嚟㗎，冇問題㗎。係啦，兩邊有窗。咁另外一個大房咧就係住間房啦。呢個做咗住間房。如果你有需要咧要多個洗手間冇問題嘅，你收樓嗰時冇批，咁啊裝修上邊你可以同發展商嘅裝修部去傾，我想要上邊整個專門俾主人用嘅洗手間冇問題嘅。呢個大鋪嘅主人房係啦，或者你上邊更深嘅房都冇問題。最尾嚟講價錢，91方嘅樓王單位擠下邊嗰層90方未計分攤面積啊，加埋上邊嘅贈送面積實尺實用我覺得應該有1500尺度嘅。咁價錢係幾多咧？唔帶裝修價錢，咁有一套特價單位194萬。咁其他嘅話大概折完之後210萬到嘅。咁如果加發展商呢隻裝修1500尺2層裝修加起身都講緊23萬8嘅啫。如果你選擇貸款嘅話咧首期係60萬嘅，月供係14000蚊係啦。講真200萬左右喺深圳你要揾個3房單位或者4房單位，中通永安呢個樓盤係真係冇乜對手嘅，做出嚟4.5米嘅複式樓底，問水問電通燃氣。通天然氣同埋戶戶都有個露台，係啦，同埋呢度咧行去我哋地鐵口係雖然話15分鐘，睇你點生活。好多我哋香港嘅住翻嚟深圳生活咧，有啲會肯用滴滴call下車幾蚊梯坐去地鐵口，或者由呢個位置去翻我哋蓮塘口岸滴滴都係講緊15分鐘20零蚊嘅啫。咁睇你點出行。咁如果你話我追求實用率，我多啲空間，我唔想攞太多冧心出嚟嘅，太多錢銀出嚟嘅，我緊我冧心細啲嘅，總價細啲嘅。咁中通永安呢期都係我哋香港人熱門嘅樓盤之一，係啦。如果你揀佢最細37方嗰個單位咧，2房單位咧，講真自己住又得，放租又靚仔，回報率係高嘅。好啦，如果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約我過嚟呢邊睇樓嘅，係啦。咁呢期我哋康華地產，我哋會贈送3年嘅管理費，亦都會服務到你收樓，亦都會幫你驗樓嘅。好啦，咁我係康華地產阿 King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